妹妹啊，你喺度彈緊咩啊？我喺度彈緊琴咯。你彈緊咩歌啊？咁 Hello Kitty 歌咯。咁 Hello Kitty 歌啊？邊個作㗎？係我作㗎。你咁犀利？可唔可以彈得快啲，有強勁節奏啲啊？我接受啲啦。係啊，你快啲啦彈！哇，好犀利咁喎！呢首歌叫咩名啊 Hello Kitty 咯。？Hello Kitty Law 啊？咁你叫咩名啊？我要姐姐咯。咁我叫咩名啊？豬啊。我叫爸爸咯。咪係咯。咁你又話唔知？笑死人啊！妹妹啊，你望住呢度講拜拜先啦。拜拜。你隻手要拜拜㗎。